好，今日我哋又抽卡啦。係咁啊，又講少少嘢先啦。其實本來我哋今日係諗住出條片嘅，我哋今日其實喺 Facebook 度有講嘅，就冇諗住講張敬軒嗰條。但張敬軒唔係我哋本來最原先要講嘅 topic 嘅。本身我哋想講迪麗熱巴同於朦朧，都會繼續講嘅，應該不過會加埋張敬軒嘅元素。係啦。咁但係頭先拍咗3次都拍唔到。咁希望聽日會拍到，剪埋可以上埋 YouTube 啦。咁係咯，所以拍翻集抽卡。係啊，清一清啲磁場。所以大家見到個香爐都仲喺度，即係其實頭先已經係個感覺唔識形容啊！即係突然之間好似有啲人想同你講某啲嘢，即係我係嗰類人啊。咁係咯。咁所以大家會見到有啲煙喺度，冇介意啊！我哋個拍抽卡5代都係。我真係預感你揀呢抽，真嘅喎！我頭先我就你今日應該會揀呢一個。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係我最中意嗰本書，去新出咗呢套卡，係啦。呢個叫失落的致富能量卡。係呢本書好好睇嘅。個卡背係咁樣嘅。好。咁啊，你可以講翻我哋頭先拍咗嗰啲嘅開頭啦，即係好多人話：咦，我哋係咪即係你係律師啦？你唔應該講呢啲嘢啦，即係覺得好古靈精怪啊！其實我哋而家做緊呢樣嘢都喺好多人眼中係應該係古靈精怪嘅。係即係話，即係一個律師係唔應該去講呢啲嘢嘅，即係應該要即係一做呢啲嘢。好專業，應該好理性啊，又成啊咁樣。係啊，即係話你呢樣嘢其實我係唔中意嘅，即係我係唔中意一個。即係呢個係無論喺邊一度嘅 professional conduct 都係咁樣啦，即係佢會覺得一個律師喺公餘嘅時間咧都應該要保持住個形象。咁當然佢唔係一個好標準嘅形象，俾你一定要跟住嚟去做，但係佢就即係永遠都係有條萬能 key，就係話你唔可以做咗一啲嘢係會令人失去咗對呢一個行業嘅信心咁樣。咁其實你講晒啦，即係喺我嘅角度，我覺得你講晒啦咁樣。咁同埋深刻我都會覺得，咁律師係即係。教科書嘅答案啦，就係我哋係 Office of the Court 啦，我哋係法庭嘅 officer，我哋係一個健全嘅司法體制下面嘅一個中流砥柱，要係啦，咁啊大家一定要去維持，我哋需要履行我哋嘅職責，先至大家可以令到個社會大眾會對呢一個司法體系有信心有成咁樣。咁當然呢樣嘢我係同意嘅，咁但係個問題係你而家講緊連我公餘嘅時間，我都係需要去履行呢一種喎，即係會多咗一種對律師嘅個人行為嘅要求咧，深刻呢樣嘢我就覺得可圈可點嘅，即係一個人，我個職業係律師，或者我個職業係醫生，我個職業係會計師又好乜嘢都好啦。咁我放咗工我就係我嚟㗎嘛。咁其實你係應該可以做 whatever 你中意做嘅嘢。咁當然如果你話我去殺人放火，你釘我牌咁都係冇辦法。但係有時到底你嗰條線畫喺邊個位咧？咁呢樣嘢其實係好 borderline 嘅。我頭先呢條片咧，即係。錄唔成嗰條咧，唔係錄得成啊，出唔到膠，只可以講。我問你，咁律師拗屎忽咁點算啊？咁拗屎忽呢樣嘢係嗱，律師係可以拗屎忽嘅。咁當然你喺法庭裡面拗屎忽就可能有啲未辣過，但係法庭裡面係禁止錄影㗎嘛，所以冇人可以證明到一個律師喺法庭裡面拗屎忽。Anyway， 咁啊，抽咗張卡出嚟啦。40號上面寫咩咧？就係寫會失敗是因為用沒有效率的方法做的事情太多，用有效率的方法做的事情太少。頭先我哋錄影咧，你咪講過一樣嘢嘅，即係我哋講下科學嗰樣嘢，即係有好多人咧，特別即係講到呢樣嘢就覺得律師可能有好多人眼中啦，律師 suppose 其實係一個好似會計師又好、醫生又好，或者眼中嘅所有專業人士啦，加埋啲則師啊，甚至乎係金融家又好 suppose 都係一啲非常之理性嘅生物係嘛？因為我哋都係按照住一啲既定嘅規則去做，律師就跟法律啦，數學家、工程師、科學家就跟算式啦，會計師就跟金融會計規矩啦，金融佬就跟金融嘅程式啦，醫生就跟翻醫學院教嘅嘢啦，又成咁，所以大家都好理性。但係其實大家都會知道，好多世界上面有名嘅科學家，其實佢哋都有
宗教信仰嘅。咁其實就係因為佢哋其實知道自己冇辦法可以了解晒呢個世界上面所有嘅嘢，我冇辦法可以了解到呢一個世界嘅萬物到底係點嘅，點解人會喺呢個世界上面出現。大家即係佢哋會知道自己係有 limit，所以佢哋都同時係會好 open mind 咁去接受呢個世界上面其實係有一啲嘢佢哋係冇辦法解釋唔到，亦都可能有一啲嘢係人類係永遠都冇可能可以解釋到嘅。呢句説話今日講第5次啊！好相信一樣嘢，同好唔相信一樣嘢都係唔科學，呢啲叫迷信。係咁正呢一樣嘢就係咧，即係有好多人科學家會知道咧，去到某啲位。係人類係再解釋唔到。咁啊，同一時間啦，一個人到底是否 open-minded， 即係有好多人會覺得我哋呢啲專業人士係唔 suppose 會有任何迷信啊、命理啊、堪輿啊、玄學嘅嘢嘅，就係因為佢會覺得呢啲嘢係唔科學。但係乜嘢叫做科學咧？其實科學只不過係對大家嚟講可能係某種嘅邏輯。因為我只要喺呢啲位，我俾咗足夠嘅 element 佢，我就可以必定會得出另一個結果。呢個係 logic 嚟㗎嘛。咁但係呢個的而且確係事實，亦都係一種 logic。咁但係個問題係，如果你做100次同一件事，用翻同一種方法，100次都得到呢啲結果，咁我可以話呢啲叫科學。如果我呢樣嘢做100次，有99次都係有同一個結果嘅話，咁其實呢樣嘢你經過有個1次到底係點解咧？呢個好 open-minded 嘅人，其實就係會着重於嗰個1次嗰度，到底係因為乜嘢事，所以我會得出今次嘅結果唔同。會唔會係其實我條信息從來都係錯嘅？只不過係 happen 因為咁啱之前嗰99次係因為中咗另一條信息嘅所有嘅嘢，所以出咗呢一個我哋想要嘅結果。係啦，我驚人哋覺得我哋做馬，因為原來係影唔到我頭先抽牌嗰個樣嘅，呢度個角度影唔到。但因為頭先我哋係無縫接落去啊嘛，我哋真係抽到呢一張。係講呢個致富的科學，真係講科學，亦都係啱啱可以順住我哋講嘅講落去，冇做馬，我唔知點樣 prove， 但就真係咁巧合。因為占卜就係咁。係，即係頭先係連續錄咗好多次，其實我哋係由天有太陽錄到而家落山。其實我本來諗住今日好早可以食飯添嘅，唔知點解錄唔到，就係突然間有好多，總之你解釋唔到嘅嘢出現咗，錄唔到咁樣啦。咁咧。我就算啦，唔錄啦，聽日錄啦，真係好攰啦，因為好早起身啦今朝，跟住我就唔錄啦咁樣，跟住上去我諗住換衫噶啦，跟住就係想換衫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就即係靈感啦，我話拍抽卡，咁我又真係唔知點解我揀呢5副，喺我揀呢5副嘅時候咧，我就真係覺得你會揀呢一副。然之後就抽咗呢一張出嚟啦，即係我覺得其實係有啲 message 想帶出嚟嘅，因為其實今日點樣想講張敬軒呢？就因為好多人都覺得係即係佢應該係為勢所逼啊，又或者係同佢一半半啦，有啲就話佢180度大轉身啦，有啲就話佢係為勢所逼啦，又再一次證明香港嘅白色恐怖有幾恐怖啦咁但係我兩樣都唔買。我都係，即係亦都有人話佢係佢個 background 問題啦咁樣，其實唔會。其實我哋想講係同宗教有關嘅，咁但呢樣嘢我哋就會擺喺收費區度講。咁因為講到宗教嘅關係咧，我就覺得就連到少少我哋本來想講嘅於朦朧同埋迪麗熱巴，咁所以就本來諗住今日講嘅，但係其實未錄到張敬軒嗰 part，我哋未講到噶嘛，係啦，同其實我哋講到江澤民嗰 part 添嘅啫，就已經係突然之間。你當係有雜訊去干擾咁樣啦，真係完全解釋唔到。咁係啊，就拍咗抽卡係啦。係啊，繼續講呢個啦。所以呢個其實就係叫大家去科學啲。我會覺得叫咧係 open-minded 啲啦，唔好話科學啲啦，即係叫 open-minded 啲啦。即係科學其實雖然我哋係尋求一個解係啦，咁但係一個解係好難去解釋世界上所有發生緊嘅事情啦。咁同埋一個解釋一個 solution 係嘛？係啦，同埋其實。如果我哋大家真係好相信科學嘅，亦都會見到其實科學係隨住歷史不停咁樣去演變。我今日嘅公式可以打到昨天嘅公式咁樣，咁但係你唔 open-minded，我又點樣去打到呢一個昨天嘅公式？咁其實正正就係講緊呢一種，如果我將呢樣嘢重複做100次，如果我有半次係唔係得出我預期嘅結果嘅時候，其實就 potentially 話緊俾我知，我可能有另外一條更加適用於呢一樣嘢嘅公式，或者係其實我某一啲嘅 assumption 係錯嘅。人其實都應該係咁樣噶嘛，即係。唔係咩叫社會科學嘅？社會科學就係你用科，唔係話社會可以用一條公式去講。我列咗呢條公式，我就知道你聽日行出街會俾個花樽揼落嚟揼死。咁唔係咁樣，但係其實你係可以用呢一種嘅
邏輯推論嘅方法啦，或者呢一種嘅思考方法去嘗試去分析呢個社會裏面到底發生緊啲乜嘢事啊嘛。咁你冇可能我今日講一個 theory 出嚟，呢個 theory 可能係有待認證，或者係有待驗證嘅。咁但係我有待驗證之餘，我亦都知道我冇可能可以代表晒呢個世界上面70億人、70幾億人每一日發生緊嘅事情。但係 as long as 你係夠 open-minded 嘅時候，其實你就可以處於一個無時無刻可以接收新資訊，然之後你有時可能會有一啲新嘅 insight，你有啲新嘅 insight 嘅時候，其實你可能就可以得出一啲新嘅 theory。咁或者 even apply 落我哋好微觀咁樣去睇，你去睇呢個社會上面發生緊啲咩事嘅時候，你夠 open-minded，其實你就會避開咗好多雜音，或者你其實嗰啲雜音你吸收咗一啲。佢可能呢啲雜音會俾到某一啲 insight 你就會有個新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咯。呢度講嘅嘢咧就話會失敗係因為咩咧？就係用冇效率嘅方法做嘅事情太多啦。就係譬如我哋成日講嘅遊行啦，我唔係話遊行一定係唔啱或者係冇用，但係如果你呢樣嘢其實唔係真係咁有效嘅時候，係咪真係個次數要咁頻密做咁多咧？同埋有效率嘅方法嘅事情做得太少，咁其實都係嘅。即係依家咧。我想講咧，人咧個腦咧應該會比以前咧平滑咗嘅原因啦。因為咧，依家嘅人睇片咧，睇任何資訊咧，其實只會睇頭30秒㗎咋，跟住之後你就唔睇㗎啦。其實上次去 East Home 嘅時候咧，阿老闆佢講句嘢都好啱㗎。依家嘅人咧，你唔需要坐定喺個電視前邊去等嗰個節目出現，亦都冇得俾你去。即係以前會俾你 skip 噶嘛，你覺得好睇，你就會睇落去；唔好睇，你咪去做其他嘢咯。咁但係依家嘅人你唔會咁樣嘅時候咧，變咗你淨係要接收好局部嘅資訊，然之後你就好惰於去思考咧。咁所以做嘅嘢其實唔係真係咁有效率咯。即係以前我哋會分配時間噶嘛，譬如。以前係暴露年齡系列啦，呢個閃電傳真機咁樣啦，你係4點半就係4點半㗎啦嘛，你係享受咗半個鐘㗎啫嘛，之後你就冇得睇㗎啦嘛，然之後你就會做其他嘢㗎啦嘛，咁但係而家唔係，譬如我而家睇 Netflix 咁樣，我呢個時間唔睇嘅，我想 hea 一陣嘅，然之後我就可能第二日先至睇，然之後原來睇15分鐘覺得唔好睇，然之後我又 skip，咁其實呢個其實。對我哋自己嚟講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啊，即係你冇辦法可以好集中咁去做一啲嘢咯。你係無時無刻咁樣係不停咁去 distract。如果你可以同一時間可以對10樣嘢去專心嘅，咁其實可能代表你係一個叻嘅人。但係大部分人都未必有呢個能力。其實我哋而家都好似嗰套電影《命運自選台》咁樣啦，你有冇睇過啊？係啊，即係唔中意嘅 skip 咗佢，跟住發現啲時間原來咁就冇咗咯。其實我覺得我哋而家有啲似係咁樣，即係唔中意睇個圖 stop 咗佢，又或者你同我講嘢啊，我停咗佢先，然之後講個電話先咁樣。所以有陣時咧，如果俾我鬧咧，真係唔好介意嘅。即係其實我哋係做緊一樣嘢，你哋可能覺得而家好方便，我打個電話嚟，你中意咪聽，唔中意咪唔聽啦。或者係你做緊嘢好忙咩？你咪停咗手上面嘅嘢先，你唔好做，要聽咗我電話先咯。我係唔中意呢樣嘢嘅，我亦都覺得咁樣係唔啱嘅，因為你應該係要有一個 discipline 俾自己去 well organized 啲。你呢個時刻應該做啲乜嘢，又或者係呢個時刻你唔應該停低，然之後去做一啲其實會 side track 咗你嘅嘢，係咯。所以係咧，永遠即係我哋呢個就唔一定係近代啦，其實咁多年嚟都係咁樣噶啦。你即係有時人點解可以進步咧？其實係為咗得到更多即係得閒嘅時間，係啦，唔係話因為你想懶又成啊，即係追求懶係人類嘅天性嚟啊嘛，冇人會中意24個鐘頭日日拎住個鋤頭係咁喺度鋤，然後淨係收成嘅時候得2碌蘿蔔咁樣。其實人類會進步就係因為人類係不停去思考，不停去發掘更加有效率去做嘢嘅方法啊嘛。咁所以如果你去 keep 住去用，如果有一個物種佢係不停咁樣去用一啲冇效率嘅方法去做嘢咧，sooner or later 佢會被淘汰，或者係你會喺呢一個生物鏈裏面你會下降。咁所以人會進步其實就係咁樣咯。我會諗到。即係會發明到 iPhone， 會發明到 AI， 會發明到一啲太空科技，其實就係為咗去知道更加多嘅嘢，去或者係令到你可以獲得更加多嘅空餘嘅時間，你可以去做其他，或者可以享受，或者令到舒服啲。即係人類
好多時你去做嘅嘢都係為咗令自己舒服啲啫嘛，你去揾錢係為咗令到自己舒服啲啫嘛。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先至係一個我哋應該要成日記住一種人生嘅智慧。即係就同金錢一樣咯，即係究竟係你去控制金錢定金錢控制你，就同我哋而家嘅用具一樣。即係究竟係你俾佢支配翻你啊，定係我哋真係去係啦 well used 咗呢樣嘢，即係例如 Netflix，即係我好中意睇電視咁樣計啦。咁究竟我係會將呢段時間係擺喺一個適當嘅時間去 enjoy 我呢一日可以休息啦，定係我其實就係日日都好頹廢啊嘛，日日打開住佢咁樣咧，咁係咯。咁所以就希望可以鼓勵到大家啦。你好多時有時你覺得有啲嘢唔係好順利，其實可能你轉一轉念，換一換個方法去做，思考下有冇抽翻出嚟。其實會唔會有啲位我可以做得更加 efficient 啲咧？咁其實就可能會有好多問題會解決咗。咁所以就共勉啦。我哋 hopefully 聽日會出到今日 suppose 先出嗰條片。係啊，thank you。